點解我更多啲香港客戶更中意呢個樓盤呢？原來呢度嘅商業繁華地段真係好成鬼成熟啦！我睇到前面就係我哋嘅商業圈啦，不管係茶餐廳咩，全部都有，冚唪唥都有晒。再加埋呢，從我哋呢度出發去到香港150蚊雞啊，去到香港西龍站喎。而家呢首付先至5萬蚊雞，月供先2000幾，仲係帶裝修嘅房喎，我覺得真係唔錯嘅。我哋睇了解下。呢度呢就係個主大門嘅入戶空間啦。首先我睇睇，呢個開發商係潮汕嗰邊嘅老細嚟嘅，再加埋佢做個階梯係步步高升嘅階梯，日來見水，水為財嘅意義啦。呢個開發商呢比較信風水呢方面嘅，比較似我哋啲廣東啊同埋香港人比較信風水呢方面。再加埋呢，佢整個小區總共有11棟嘅組成，屬於圍合式嘅設計嚟。我哋睇到佢前面係整個個花園嘅位置空間。而家所有都見到封晒頂㗎啦，而家仲有兩棟就可以封晒啦，搞掂晒㗎啦。而家我哋可以上去睇睇個人板房嚇。我哋嚟到樓上嚇，作為2梯4戶個空間位置，我首先睇前面2戶呢係13房，後面2戶呢係4房嚟嘅。4房嘅話有南北通嘅同埋行廳設計。首先我哋睇呢個3房2衛嘅嚟嘅嚇。入戶呢，成間個位置比較人性化嘅設計嚟比較好嘅，好多我哋香港客戶啊比較中意咁樣嘅空間設計。再過嚟呢，是我廚房同埋嗰邊嘅生活陽台，亦可以洗空光機同埋洗衣機一齊睇都可以搞掂嘅。作為個陽台放為雜物空間都冇問題咧。整個空間嘅話有3.7米嘅開間係比較寬敞嘅。再加埋呢，我哋睇到陽台外面可以睇到我哋樓下嘅商業圈係比較成熟、比較繁華嚟嘅。只要好多香港我哋客戶呢比較中意呢個位置呢，佢隔離有好多個茶餐廳啊，香港式嘅茶餐廳係比較適合我哋飲早茶同埋飲晏間飯個食飯個好處嚟嘅。再加埋呢整個空間嘅話，得睇又比較好。而家仲有嗰個裝修加裝禮包俾到你嘅，仲有20年嘅車位使用權。再加埋呢度過香港又好方便喎，只要即係相當於幾個站就到我哋香港西九龍㗎啦。150蚊雞嚇，如果來回嘅話300蚊雞全票就搞掂晒啦。而家先至7000幾蚊雞，首付嘅話先至3萬蚊雞都可以上車喎，月供居然先至2000幾蚊雞可以搞掂啊！你話呢度有冇性價比呢？我哋可以嚟實體了解下。